佢將耶利米哀歌留俾我哋，係俾我哋知道，我哋有哀傷，我哋有負面情緒，唔係對神冇信心啊，唔係我哋唔敬畏佢啊，唔係我哋覺得佢唔得啊。原來我哋傷心到好無力，崩潰到我哋乜都做唔到，唔係我哋自私啊，唔係我哋冇用啊，而係我哋真係好難過啊。神係完全接納哀傷、難過、無力嘅我哋，而且神更加係將呢啲咁唔穩定嘅情緒同埋哀求係放喺聖經啊，佢成為佢自己嘅說話，佢留俾我哋啊，俾我哋知道天父上帝唔係單單淨係肯聽我哋講，同埋能夠明白我哋悲哀嘅神，佢更加係同我哋一樣，呢啲係佢嘅說話嚟噶。佢同我哋一齊傷心、難過、憤怒、哀痛。